到底70方嘅地皮要點樣設計？今日個咧就抄功課啦。喺大類呢邊有棟70方嘅，你睇下我南邊幾靚仔。70方嘅佔地點樣可以做得到？有電梯5房，其中有一間係雜物間嘅，個廳放喺4樓。呢種設計嘅話真係值得參考。1樓我哋呢度左車庫，左右開窗，呢邊啲用咧係透光嘅，仲有捲閘上邊呢個窗先係奇妙之處。因為上邊捲閘咧，仲有一個玻璃窗嘅，呢度用嚟透光之用。1樓呢度咧係一個公共區，我哋真正嘅門口咧就縮咗入嚟喺呢個位置，裝甲大門都已經做好晒㗎啦。1樓呢度咧就冇玄關，所以好靚。電梯位放喺呢個位置，睇下上邊嘅佈局係點。但係睇之前睇埋1樓，1樓個公共衛生間，仲有個雜物間，呢個咧可以做雜物間，亦都可以做麻雀室、公諗房，亦都 OK 嘅。就我哋從4樓開始睇。電梯呢度位置做少少斜角，用石做呢就顯得大意好多噶啦。呢個梯呢就電掣梯嚟嘅，錄音梯。嗰啲係電梯嘅家庭裝嘅電梯，其實唔需要太大嘅。講得難聽啲嘅，夠推輪椅，夠一個人入嚟就 OK 嘅啦。4樓做廳呢隻設計呢係呢幾年先開始興起嘅。4樓做廳有個好處就係佢採光好。之前嘅一個設計呢，其實經歷咗幾代嘅。以前嘅設計呢就1樓做廳。後來咧就2樓做廳，而家都好興由4樓呢邊做廳嘅。個呢度咧就係4樓啦。4樓呢個廳70方嘅佔地，上層用嚟做一個客廳同埋飯廳嘅位置，開放式廚房。仲有4樓呢度，我哋都係扭個陽台嘅。呢個陽台視野真係開闊。我哋睇得到呢啲細節啦，開呢啲細窗，保持隱私之外咧，亦都可以用嚟透光嘅。個呢邊開個大嘅一個玻璃窗。同大家講4樓做廳有個點樣好處？仲有啊，嗱，呢啲廚房位呢啲位置咧，以前我哋設計咧好少做呢啲窗嘅，但係依家做呢啲窗啲漏項跟住採光可以。呢度下面做埋燈帶，所以唔怕到時候設嘢嗰陣啲光唔夠嚇。4樓做廳仲有好處係咩咧？方便去5樓。佢而家好多老人家中意喺屋裏邊種嘢嘅，4樓做廳嘅好處就係5樓可以用嚟俾老人家種花、種草。咁我哋呢邊直接上電樓睇睇，你會發覺4樓做廳之後，上你5樓嘅一個天面嘅時間會多咗嘅，用你休閒啦、食完飯上你傾偈啊，可以當咗一個大嘅露台㗎啦。咁呢個位置都好好。金榜街喺後邊，我哋過去睇睇2樓同埋3樓嘅房間。呢度咧就我哋3樓，3樓做咗2間房間，同2樓有少少出入。呢個房間唔係套間房，呢邊位置咧就係一個客位。啱啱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，其實我哋4樓係冇做衞生間嘅，因為70方嘅佔地，你4樓做衞生間你唔好佈局，廳啊、廚房啲都冇佈局，所以我哋3樓係做衞生間嘅。呢個咧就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全部衣櫃呢邊全部做好晒㗎啦。呢度咧就我哋一個衞生間，主人房嘅衞生間，乾濕分咧。2樓咧亦都係房間，2間大套間房。呢間屋係設計咗5房，其中有一個雜物房。3個大套間，有一個客房。呢度咧就我哋一個2樓啦，下邊就車庫啦嚇。呢度嘅位置就係啱啱3樓同2樓呢邊區別就係呢個2樓就做埋套間房嘅啦。呢度咧就一個房間，主人房亦都喺呢度，雙大主套。咁另外呢間咧就係套間房啦，衞生間全部都 OK 嘅。咁呢隻70方嘅回應咁嘅設計。唔知你會參考呢？你亦可以評幾分啊啦〜